Hello， 大家好。今日咧，我位於呢一個地區咧，就唔係之前介紹嗰啲 Richmond 啊，或者 Burnaby 啊、溫哥華，就係一個叫做 New Westminster 嘅地區。咁大家可能聽到 New Westminster 就覺得哇好遠，其實咧呢一個叫 Queensborough of New Westminster 咧就比較近 Richmond 嘅，就唔使過多一條橋。咁佢呢一邊咧就其實幾年前已經開始發展好多 townhouses 喺度嘅。咁呢一個 townhouse 我今日想介紹咧，就係佢有好多優點。咁其中一個咧就係我而家企咗喺呢個 rooftop deck， 佢有差唔多400尺，咁你上到嚟就可以 barbecue 啊，睇好靚嘅風景啦。咁佢呢一個 unit 咧，仲要有個優勢就係其實佢係直接望住條河嘅，係最近河邊。咁所以對面你就冇乜 neighbor 會見到你，只可以見到啲船啊喺度經過，然後有啲樹木啦呢邊。咁另外嗰邊咧就會見翻 city 嗰邊，就會有啲山景，有個 city 景，咁亦都係好 open 嘅。所以呢一個其中嘅優點咧就係個 rooftop deck。咁除咗 rooftop deck 咧，其實呢一個單位咧仲有好多其他優點。咁其他優點咧，我可以咧同大家落一落去睇下，話俾大家聽嘅。Hello， 大家好，我係溫哥華專業地產顧問 Pan 思央。我今日嚟到咧 Queensborough 係 New Westminster 一個地區嘅一個 townhouse， 係我哋團隊一個新上市嘅盤。咁呢個盤咧，我覺得佢有好多優點咧，係比起出邊 Richmond 市中心嗰啲 townhouse 咧係好好多嘅。一陣間我可以逐樣同大家講。咁而家可以首先同大家講，佢有 double side by side garage 啦，佢有個 rooftop deck 啦，同埋佢個 living space 咧係算係好大嘅，我覺得即係 townhouse 嚟講。咁呢個 townhouse 嘅尺寸係1530尺。咁主要嘅 living space 就係佢主層同埋上面3間房。咁同埋佢另外嘅優點咧就係而家我企喺呢度咧，呢條街咧佢係叫 South Dyke Road。咁其實係位於一個河嘅側邊。咁你見到呢邊其實好幽靜嘅，即係我哋譬如喺 Richmond 嚟啦，咁我哋落咗 highway 之後咧，其實呢一個社區咧係一個細細嘅社區，咁佢已經有晒 community centre 啊、小學啊。如果去翻叫做隔離 Richmond， 其實只係過條馬路。大馬路咁就有 Walmart 啦，可以買餸啦，亦都有個 Outlet 啦，亦都有麒麟酒樓可以飲茶啦。咁所以其實呢邊都有人陸續係搬入嚟，係中意呢一區，因為除咗佢係方便出 Richmond 咧，其實佢係去 Burnaby 嗰邊，亦都係好方便，因為都好近。咁所以咧呢邊咧，我而家企喺度咧，就好多人喺度拖狗啊，有少少感覺係似 Richmond 嘅 Steveston 咁。當然個環境未係成熟到好似嗰邊咁，但係嗰個幽靜啊同埋個舒適感咧都可以媲美嘅。咁點解我會企咗喺呢度開始咧？就係因為咧，其實佢呢間屋咧，佢嗰個 main floor 廚房廳嗰度咧，直接有個出口係行到出嚟呢度，咁就可能方便朋友揾你，或者你出嚟行下休閒啊，你都好方便嘅。咁所以呢一度上去咧，就已經係個單位嘅 backyard。咁佢亦都有個好大嘅 sliding door 啊。咁你怕蚊嘅咧，其實佢有個兩邊簾可以閂晒，咁你就可以有啲自然風咯。即係而家呢個天氣係最 perfect 噶啦，我覺得可以開窗通下風，咁你就好舒服望住呢個景，望唔到其他人，咁就係好多人都想要嘅一個單位嚟嘅，因為你冇見到 neighbor 咧，其實你個 privacy 係好高嘅。咁我哋而家可以入去俾大家睇下個 main floor 先。我喺嗰個 backyard 走入嚟咧，其實呢度就係個 living space 啦。你見到佢擺咗個其實係一個 4-5 seater 嘅 sofa。然後側邊都仲有位行嘅，咁呢度仲有好大個 space 啊，咁同個電視離開好遠，所以其實咧個 space 係好大嘅。我覺得如果比起一間1500幾尺嘅 townhouse 嚟講，佢個 layout 咧係唔錯嘅。咁佢仲有個電嘅 fireplace 啦，咁但係佢呢間屋咧就係用 baseboard heating 嘅，即係除咗用個 fireplace 你可以開個電嘅 baseboard 去 heating 啦。咁啊側邊好多位，因為而家呢間屋咧係出租緊嘅，咁所以係租客住。但係個租客咧就隨時可以走，因為佢知個業主賣，所以咧就唔使要等3-4個月先可以成交。如果你係急住買屋咧，要呢個都可以考慮。雖然佢係有租客，咁你見到呢個 space 啦，就係 living space，
然後隔離咧亦都有個 open kitchen， 一個好大嘅 island， 你見到一個牆，呢度去擺嗰3個 stool 啦，其實可以擺4個，唔係逼夾嘅噃。咁所以佢呢個 island 其實係真係算係唔錯 size 㗎啦。咁佢 cabinet 就會喺晒呢邊，亦都有 pantry， 一陣間 show 俾大家睇啦。咁佢就係用一個 full size 嘅 Samsung 嘅 fridge， 然後咧呢邊咧就有個 Panasonic 嘅 microwave， 咁就下底有啲櫃，全部都櫃啦。咁然後呢度有個 double sink 咧，咁就方便你可以污糟同乾淨分開咗去用啦。然後就係亦都係 Samsung 嘅 dishwasher， 側邊亦都有個櫃。咁呢邊咧就係有個4頭嘅 gas 爐頭，咁然後佢中間呢個咧，即係佢呢個型號係特別啲嘅，佢呢度你可以做鐵板燒咯，就唔係中間有多一個爐。咁呢一個咧就係可能外國人會中意啲啦，但係你如果自己中意韓國燒烤，你都可以喺度燒烤咁樣。佢側邊咧就好多位擺嘢啦，你見佢，然後下低咧總共有6個櫃，咁全部都係好方便咁樣 soft close， 所以其實佢呢個 kitchen 咧亦都係好 good 嘅 size。然後呢一邊咧佢就擺咗個 pantry 咧就可以擺啲大煲、大碟、焗爐嗰啲嘢，完全蒸爐啊都喺晒呢度。上面亦都有 space 咧，你可以擺多啲嘢嘅。所以我覺得佢個 space cabinet 嗰啲 space 嚟講咧，都係算唔錯。咁佢仲有側邊呢度有個叫做飄窗，咁你就可以喺度。其實有啲人加個墊喺度坐喺度睇書或者聽音樂都得。咁而家呢邊咧，佢就咁擺咗啲裝飾品，係啦。因為呢邊就係望翻去屋苑入邊嘅，咁就當然係另外嗰邊個景好好多，但係佢個 space 唔係叫做好窄啦，我覺得。然後咧，你會見到佢有3個窗，2個大窗，一個細窗，即係佢盡量都開咗好多窗，所以其實佢個 ceiling height 應該有我諗9尺唔米嘅。咁所以成間屋個感覺係寬敞，加埋開埋嗰邊個窗個簾咧，就成間屋個感覺好舒服。Dining area 就喺呢邊，咁你見到佢而家擺咗個5人台，其實應該可以係6人台啦，6人圓台。咁然後後邊仲有位擺櫃嘅，咁啊加個好靚嘅、好特別嘅擺設喺度。咁所以佢呢個係叫做好似係一個 L 型嘅 floor plan， 然後咧個闊度咧都好足夠，就同你其他可能即係咁新咧，因為呢間 townhouse 都係幾年新，咁就係嗰啲直不甩窄嘅。咁個 garage 仲係 tandem 前後，呢一個地區咧，其實叫性價比唔錯㗎啦，因為佢個位置好啦，佢又係面對一個 river， 佢冇阻擋咁樣，然後個 floor plan 好闊落，然後上面有3間房，我可以轉頭俾大家睇啦，因為呢度仲有個 powder room。咁 before 去 powder room 咧，佢呢度仲有個 space 可以俾你擺下呢啲擺設啦。其實如果你有小朋友學琴，呢個擺琴位就係 perfect 啦。咁個 powder room 又好好，因為好多townhouse 你會可能你哋有見到就係擺咗喺樓梯嗰度咧，係直衝啊！呢個係好多人都唔中意，咁佢就擺咗喺側邊呢度。咁佢呢個咧仲要係有窗嘅，唔係黑廁，可以開嘅，咁所以可以通風。亦都佢個 space 唔係嗰啲啱啱好一個 small sink， 然後一個 toilet 咯，佢係有個正式嘅台，然後有幾個櫃咁樣俾你擺，個 size 係 very good。係啦，佢擺個位都好好，就係埋一邊又唔會對住個廚房啦，所以佢都有考慮過所有嘢，佢先 design 呢個設計。咁而家係講晒呢一個 living space 啊，我哋可以上去睇下個3間房啊。上到嚟呢一層咧，你可以話係2樓，因為頭先我哋喺個 backyard 直接走入去係1樓，咁上嚟2樓，或者如果你從個 garage 上嚟咧，呢個就係3樓。咁一陣間 garage 可以再 show 俾大家睇嘅。而家去到呢一層咧，佢所有都係用地板嘅 laminate flooring。除咗嗰啲樓梯咧，佢就係用地氈啦。因為其實落樓梯咧，好多人都中意係用地氈，就係舒服啲咯，同埋可能唔會咁易跣親，就舒服啲。上到嚟咧，呢一間房就係主人房嘅。咁佢 before 入去個床之前咧，就係個洗手間。我覺得個 space 就係好好啊！你見到佢好闊落。仲要咧有 double sink， 咁佢下低嗰啲櫃咧，俾個位你可以擺嘢，唔好嘥晒啲位啦。咁下低亦都有個大櫃，亦都中間有2個櫃，
即係呢個 townhouse 主要住嘅硬件啦，特步星因為好多其實可能係得一個星咁樣樣一個廁所，但係佢仲有一個比較闊落嘅 toilet space， 同埋一個 shower。佢個 shower 係一個正常嘅 size 啦，開窗嘅，同埋你見到佢嗰啲磚咧係 wrap 晒上頂，又有 rain shower head 啦，又有普通嗰個花灑頭。咁所以其實我覺得佢即係設計得算係咁啊，好舒服㗎呢個洗手間。咁然後就會入到去睡房，你見到佢呢個係 queen size bed， 咁側邊兩邊前邊都闊落啦。咁如果你係要 king size bed， 其實再 stretch 都冇問題。佢呢邊咧就係望翻去嗰個 South Dyke Road 啦，頭先望河嗰邊，呢邊其實係向西南偏南嘅，所以你見到佢陽光係好足夠，但係佢就少啲向西，咁應該就再晏啲就冇咁曬咯。但係你會見到即係佢係 open 晒，咁就好舒服咯。呢邊望住，所以佢擺咗個主人房喺呢邊，好聰明。因為有啲係個方向好好嘅，但係佢就擺咗個主人房喺一個唔好嘅 view 嗰度。但係佢而家就攞埋呢邊去主人房，咁大家都會比較中意呢一隻 floor plan。然後咧，佢另外邊咧仲係一個 walk-in closet。咁佢 walk-in closet 就係正常，咁佢就有啲架喺度。通常租客少啲嘢噶嘛，咁又啱啱好咯。如果你自己再多啲嘢，你可以加多一個架或者加櫃都得嘅，因為佢仲有位嘅。咁佢另外嗰兩間房就會係望翻去條村，即係對面嗰啲 neighbor。咁中間呢度咧，佢亦都唔係窄窄咁樣嘅，佢亦都有啲位喺度。咁而家就冇擺嘢，因為可能有個 heater。但係如果你需要可能加多個櫃啊，擺嘢都係 OK， 因為佢個 space 係夠晒嘅。咁呢個咧就係個 sharing bathroom。sharing bathroom 咧就係 single sink 啦，正常啦。然後你都見到佢嗰啲 tile 係 wrap 晒上頂嘅，啲料會用多少少去令到間屋靚啲咯。咁入到嚟呢邊就係一個即係 second bedroom 啦，叫做細路仔房啦，你可以叫做。咁唔係話好大，但係如果你擺一個twin bed 加個書台，完全係冇問題嘅。咁就望翻去對面啦，屋嗰啲。咁佢 closet 咧雖然唔係 walk-in， 但係咧佢係有個闊度喺度嘅，即係佢唔係一片喺度，即刻喺度攞衫，佢可以入去，所以佢係有空間可以俾你加多啲櫃或者喺呢度擺多啲嘢，所以個 size 都唔錯嘅。第三間房之前咧就係一個 laundry 咧，佢擺咗喺呢一層，咁就係 stack up 嘅 full size LG washer and dryer。咁呢一間房就係一樣咯，就我諗係叫做大過嗰邊少少，因為嗰度有個位突咗出去，可以擺多啲嘢。咁就都係大窗咯，好光猛嘅，所以其實間屋咁個 closet 都係同隔離嗰個差唔多。睇完三間房咧，就仲有一層喺上面啦，就係頭先你哋睇片一開頭嗰個 rooftop deck， 咁就喺呢度上去嘅。咁上去嘅時候咧，其實呢個係一個 high ceiling， 亦都有個大窗。咁所以成個感覺係好舒服㗎。你天氣好嘅時候咧，可以曬太陽啊，即係你要靜嘅時間啊，你想一個人諗嘢啊，唞下啖氣。如果你係 work from home， 你係成日 work from home， 咁你有呢個 space 咁樣可以走出嚟，唔使走出街，你好私人咁樣喺呢度咧諗下嘢，其實係好舒服嘅，因為佢前後都 open， 然後佢有成400尺好大嘅，佢唔係細細個一個，佢係即係正正方方。咁雖然而家 tenant 擺咗啲傢俬喺度，所以冇睇得咁清楚，但係其實呢度仲有啲位，有個 gas outlet 俾你可以愛嚟 barbecue 咯，即係你打邊爐又好啊，燒嘢食都可以喺度。咁啊請啲朋友嚟望住呢個景，咁其實真係幾好嘅，因為冇人望到你，所以呢一個咧就係非常好嘅一個賣點。如果大家都好 enjoy， 即係有自己嘅空間，好靜咁樣去 enjoy 呢個 moment， 呢個屋係好啱你嘅。而家就落去 show 個 garage 俾大家睇啦，咁就係由呢一度落去嘅。咁呢度亦都係有第二道門，係出翻去望住條村，咁所以呢個屋你可以叫做有2個入口咯。咁而家就落去啦。呢度咧就係個車房嘅入屋企嘅位啦。咁你見到佢係 double side by side garage 啊，然後咧佢唔係短嘅喎，即係如果你細車咁樣去到呢度嘅啫，可能大車可能長少少。咁佢仲有後邊好多位。可以俾你其實擺啲架咧，就裝好多嘢。所以就算你話你見到上面其實你覺得唔夠 storage 咧，呢度好多 storage 可以擺。仲有咧，佢呢一個有個叫做 crawl space， 你都可以擺啲嘢喺呢度嘅。所以其實即係除咗個 garage 入邊呢度都可以再
擺多啲嘢咯，唔係好用嗰啲咧就擺喺度啦。咁另外呢一邊咧，其實係嗰個熱水爐，同埋所有嗰啲 water shut off 啊喺晒度。咁呢個房其實都仲有位可以再擺啲嘢嘅，所以呢個最低呢一層咧，其實係可以擺咗好多嘢咯。如果你有好多雜物啊，或者你運動好多啊，好似個租客有 snowboard 啊，或者有啲單車，咁你都係可以擺晒喺度，完全唔會用咗上面個空間咯。而家 show 晒成間屋俾大家睇啦，我就可以總結一下啲資料俾你哋睇下，同埋開個價俾你哋聽。大家睇晒成間屋咧，唔知感覺如何？我自己咧就好中意佢個 layout 啦，同埋呢一個 backyard 可以直接出去散步。因為其實呢邊如果你淨係出去散步，咁閂埋道門之後，可能半個鐘之後翻嚟都應該冇乜問題，我覺得。因為呢邊其實係算係靜㗎，差唔多去到邊位咧，嗰邊已經冇路行㗎啦，要兜翻出去。咁所以呢一邊咧入得嚟，其實都可能係散步或者係咁啱經過，就唔會入到咁入嘅。因為其實仲要，譬如如果你啲人行路咧，要行可能10分鐘先出翻去嘅，叫做多啲人嗰邊。呢邊已經係篤，所以係好安靜啦。你見到，然後今日天氣又好好啦。成間屋好光猛啦，因為多窗又高司靈啦，咁佢又有個 rooftop deck 可以上去樓上睇到遠處嘅風景 Metro Town 嗰邊啦，同埋呢邊嘅河景，所以呢間屋咧係好舒服嘅。Basic 資料就係佢呢間屋有1530尺，咁有3間房啦，2個半廁加個400尺嘅 rooftop deck 啦，同埋佢有 side by side garage， 嗰個 garage 仲要係唔係啱啱好嘅，係好長嘅，你後邊可以擺好多嘢啦，可以擺好多 storage， 咁更加間屋咧會整潔好多啦。呢間屋咧只係3年新嘅啫，所以其實保養方面咧就唔使擔心，因為個租客咧都住得好好，仲係好整潔嘅。同埋佢係一個人住啦，2間房同埋個洗手間都好少用噶啦，佢主要係用佢個主人房。咁呢一間屋個 location 咧就係 Queensborough of New Westminster 啊嘛。咁其實 New Westminster 係有2個 location 嘅，可以咁係隔咗條河嘅。我哋 Queensborough 咧其實就係比較近翻 Richmond 嘅 Number 9嗰邊。咁如果係真正可能係 City Centre of New Westminster， 就過多條橋，再向東行，再近啲可能叫做 Burnaby 或者 Coquitlam 嗰邊。咁嗰邊咧就係又唔同㗎啦，嗰邊個社區又唔同。所以呢邊雖然你聽到可能個地址係 New Westminster， 你就覺得哇好遠啊，唔啱啊，但係其實同可能你住喺 Richmond Number 9嗰個 distance 真係差唔多嘅啫，只係隔條大街 highway。咁你亦都可以用到嗰邊叫 facility 啦，佢有 Walmart 啦、麒麟酒樓啦、飲茶啦。如果你唔想出去 Richmond， 咁亦都有個 outlet 嘅，佢叫 Queensborough Outlet， 有啲 Calvin Klein 啊、Old Navy 嗰啲係可以買衫啊，亦都有 coffee shop 唔少得啦，有 dollar shop 啦。所以如果喺呢邊，如果你係淨係普通 basic 生活買餸嗰啲咧，完全唔使再出去第二度噶啦，你淨係 stay 喺呢一個叫做 corner 位，咁都已經可以噶啦。咁然後其實我有客咧係買咗呢邊啦，同埋隔離嗰邊再新啲嘅 townhouse， 即係意思係其實好多人都會覺得呢邊性價比係唔錯，雖然係唔係喺 Richmond 市中心或者 Burnaby 市中心，但係佢就係啱啱喺中間位咧。咁你去 Richmond 嘅時候，其實係唔塞車20分鐘，塞車可能30分鐘。但係其實可能唔知大家知唔知，其實除咗 highway 可以出 Richmond 咧，佢側邊有2條路都可以出 Richmond， 一條就係 Westminster Highway 啦，另外一條就係 River Road。咁所以如果真係 highway 撞車或者點樣塞車，你可以選用其他另外2邊咧，就會快少少，咁就唔需要太擔心呢個問題咯。我自己覺得。咁如果你係 Burnaby 翻工 Metro Town 啦，呢度一出去 highway 兜翻去，其實都係叫做近啲咯。係啦，即係雖然你唔係住 Metro Town， 但係你呢邊你個價錢你可以買到一個3房嘅闊落嘅，唔係長條型嘅，亦都係有 rooftop deck， 咁又挨住呢個河邊好 private 嘅位咧，咁其實個性價比好高嘅。而家我哋開價咧係99.9萬，睇到條片嘅時候佢就上咗市㗎啦。咁所以如果大家係想睇真實呢間屋咧，就可以 book appointment 啦，或者嚟我哋嘅 open house。咁仲有呢個屋苑其實佢只係得16
戶嘅啫，咁就係細細嘅一個 community。咁然後佢入邊就冇乜 facility 㗎啦，咁但係就有4個 facility parking 啦。你朋友嚟到探你都可以有位泊，同埋拍其實出邊有任泊嘅，咁所以泊車位完全唔使擔心啦。所以如果你係有 family 細 family 咧，其實係小學可以行翻出去都好近，就有間小學。咁所以如果大家有咩問題咧，可以隨時聯絡我啦。多謝大家收睇我呢條片啦。如果中意嘅撳個 like share 出去俾有需要嘅朋友，最緊要係 subscribe 我個 YouTube channel， 撳埋個鈴鐘仔，咁我將來嘅片你就會收到噶啦。今日多謝大家收睇，下次見，拜拜。